澳門有咩生意可以做呢？ Hi guys, it's Sandra time. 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. 你知唔知道而家三大外賣平台佢哋自己都唔係好賺錢呢？咁啲錢又點會再流落你嘅口袋入邊呢？外賣店嘅風口、外賣店嘅紅利已經完咗啦，所以點解我自己都唔再做呢？就係因為呢個原因啦。當其時好興做外賣店，係因為仲係封緊關，我哋有內需，外賣店就係一個剛需，所以嗰個時間係可以順勢而為嚟賺到錢嘅。但係如果你真係想做餐飲都唔好氣餒，你都可以開嘅，但係你就必須有多啲資金去開喺遊客區。佢開喺人流旺嘅地方，又或者係做民生區嘅茶餐廳、低價嘅麵食等等。如果你係想做一個好簡單，好似係一個地攤鋪三餸飯搬咗入去個地鋪入邊，乜嘢裝修都唔使，主打係小區入面嘅人每日嘅剛需，就係最平嘅一碗飯或者最平嘅一碗麵嘅話，你唔使點樣做宣傳，你因為平佢哋都可以入嚟嘅話，咁你嘅成本自然就可以降到好低啦，10幾20萬都可以搞得掂嘅。呢一啲都係剛需嚟嘅，你做剛需嘅嘢，而且嗰樣嘢係仲未飽和嘅，你就一定有效果。因為喺澳門人口基數比較細啊，如果你想打高價產品嘅話咧，唔係咁多人可以消費到，即係話佢未必養得起你間鋪或者養得起你。你要打只能夠打嗰啲例如三餸飯啊，即係好平嘅飯啊，或者好平嘅麵食，又或者係茶餐廳呢一啲啱啱講到嘅剛需產品，咁就有可能會成功啦。但係你要諗下，呢啲係一啲好辛苦嘅行業，餐飲係基本上最辛苦嘅行業，所以如果你要做，你就要諗清楚啦。